好，我接包，嚟嚟嚟啦！清浸糯米叉燒包，哇！嗱，咁話真係有人歡喜有人，我身的情歌。你咁都夠膽贏嘅，佢而家喺度話緊佢老豆話越話越火氣啊！我明你嘅。佢老豆又俾佢話到越嚟越火滾喎。得，我接啦，接咗我噶啦。嬲到爆炸。爸爸你應該話老婆，自己都話到唔好意思啦。我驚你辛苦啊，我接啦。仲係忍唔住繼續講。爸爸好小心啫，慢慢接就得啦。唔該，我接啦。我就都未夾啊，我都想同你接啊。逢場作戲。哇！而家湖南天氣又濕又熱啦，咁啊一定要開冷氣啦。爸爸你係咪要凍死媽咪同我啊？真係一秒都冇諗過俾只固定牛馬探翻下。你自己派人冚住水星膠放個雪糕皮先啦。媽咪依隻皮皮好冰冰涼涼舒服啊。係啊，佢嘅涼直感咧，各標個2倍，母嬰 A 類嘅面料親膚透氣嘅喎，貼身冚都可以㗎，污糟咗仲可以機洗3個小時速乾嘅。媽咪你食尖尖撈個屎忽俾爸爸食啦，爸爸食屎忽啦，坦然接受。我都要食屎忽啦。生性到咁，聽朝睇怕都要去祠堂劏雞還神啊！嗱，今晚唔開冷氣㗎啦，大佬話唔開就唔開咯。得啦，冇問題啊，我係第一，我第二噶啦，屋企哋。唔係，媽咪第一，我第二，我啲小朋友係第3。好咗屋企冇養狗咋？我係笑生啊，你同媽咪都係第一。獨善其身。